各位小朋友大家好啊，歡迎返到嚟鯊魚先生講故事。今日我哋會講嘅故事係只丟一個又不會怎麼樣，淨係掉一個又唔會點啫嘛。作者崔西·寇德羅爾。陽光小鎮非常之完美啊，居民呢又風趣又友善，嗰度周圍都閃耀住光芒。睇下一大清早啲小動物出街，佢哋好開心啊！早晨啊，小狗，早晨啊，浣熊，早晨啊，大象先生，早晨啊，小豬。哇，獅子先生，你個髮型好靚啊！啦啦啦啦，多謝你啊！犀牛先生啊，不如食粒拖肥糖啊！哇，小老鼠你真係好大方啊，多謝你啊！但係啊，喺呢一個咁開心嘅小鎮，就喺呢一個時候，犀牛諗都冇諗就做咗一件咁樣嘅事情。犀牛先生就話啦，淨係掉一個都唔會點啫嘛。但係啊，其實唔係淨係掉一個啊，其他小動物有樣學樣，唔要啦，抌咗佢先，亂咁抌，好嘢，抌啊，哎呀，抌到咧，差啲染埋咗烏龜爺爺啊！哎呀，好痛啊，我個頭啊，點解咁多垃圾噶？而呢個時候咧，長頸鹿見到咁多垃圾，佢就話啦：好唔開心啊！邊個會想成日望住呢啲垃圾噶？於是長頸鹿就做咗一件咁樣嘅事情，佢就話啦：淨係摘一朵花都唔會點啫嘛，只不過都唔係淨係採一朵花咋，其他小動物呢，個個都有樣學樣喺度摘小花啊！哎呀，睇下小地鼠掘咗個窿採小花，青蛙喺啲花上面跳嚟跳去，大猩猩呢都摘咗一朵花，哇！企鵝啦、鶴啦，同埋獅子啊，仲因為爭花而打交添啊！呢朵花係我噶，小兔子啲花仲俾馬騮仔搶走咗添啊！哇，你睇下，仲有啊，浣熊啊都攞咗好多花啊！哇，仲有啊，大象甚至成棵樹攞走咗啊！哎呀，究竟摘一朵花係咪真係淨係摘一朵花呢？企鵝啊，非常之嬲啊！企鵝就話啦，嗰啲係我最中意嘅花嚟噶。唉，啲花冇晒，或者我播下音樂可以開心啲啦。跟住呢，小企鵝就喺度播音樂啦。但係佢播得好大聲啊！只不過企鵝就話啦，好嘈咩？淨係播一首歌啫嘛，都唔會點嘅。但係啊，唔係淨係一首啊。個個小動物啊，聽到企鵝喺度播歌之後呢，大家都攞咗自己嘅樂器啦，自己嘅音樂出嚟播放喎。小老鼠啊，好驚訝，佢根本唔敢相信自己嘅耳仔啊！叮叮叮叮叮，哇！哎呀，好嘈啊！睇下小豬啊，忍唔住啊，一定要揞住自己嘅耳仔先得啊！哎呀，而家條街又嘈又多垃圾啊！呢一個小鎮點算好啊？陽光小鎮嘅光芒完全消失晒啊！而家呢，所有人都變得好暴躁啊！哈哈，你捉唔到我嘅，好嘈啊！砰！哎呀，你整亂晒我啲頭髮啦！撳住呢個喇叭先。攞埋棵樹，不如攞埋盞燈啦！
睇下呢度變成咩樣啊！真係太亂啦！而呢個時候，小老鼠有個好主意，佢喺度諗，啲小動物都中意有樣學樣，不如我去做咗呢一件事。呢一件只係一件小事，但係小老鼠種咗一朵花。哇！呢朵花聞起上嚟就好似佢哋之前陽光小鎮嘅味道。哇，好靚啊！哇，係喎！哇，你睇下，哇，係一朵花啊！而家呢，西亞就知道佢應該點做啦。垃圾呢，就應該抌落垃圾桶。而呢個時候呢，其他小動物都嚟幫手啦。等我進啦，等我嚟啦！我都係啊，我都嚟幫手啦！佢哋執起一個又一個嘅垃圾，種下一朵又一朵嘅花。大象先生都還返棵樹俾人啦。過咗冇耐呢，陽光小鎮變得比以前更加閃亮啦。大家都好中意咁樣嘅小鎮。早晨啊，你好啊，不如同你分享呢個氣球啊。我將個垃圾擺落垃圾桶先。早晨啊，你好啊，你今日點啊？不如一齊去公園玩啊。好啊，好嘢，萬歲！各位小朋友，今日嘅故事呢就講到呢度啦。小動物覺得呢，抌一件垃圾，播少少歌，摘一朵花冇咩嘢，但係個個都有樣學樣，就令到成個小鎮都好凌亂啊！所以各位小朋友呢，記得都愛護自己嘅屋企啦、課室啦，同埋呢周圍嘅環境啊！今日嘅故事就講到呢度啦。如果你哋都中意呢個嘅故事話，請俾個 like 我哋，然後訂閱我哋鯊魚先生講故事呢一個頻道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